琴日有啲事要做啊，同時琴日唔得閒拍啦，今日拍多啲先。第一時間去第二區，因為第二區有啲嘢係咪升完級嘅太少錢啦。呢啲我唔夠錢完全。我本身琴日我都冇玩過嘅。琴日應該係冇玩過嘅。上咗堂啦，哇！去做嘢，做得咁耐嘅。我覺得，上。可能有啲卡卡嘅地嘅而家。點解張圖冇聲嘅？我想睇到啦，係有啲問題嘅。而家4000啊，升多一個先。應該會升到呢度咯，呢度左右，因為呢度越嚟越多次，越嚟越搞啦，可能會寬轉呢度特別多啊！呢度多啊！員工都來不到啊！完全係，我返嚟啦，員工要將地批2批3批。如果冇人嘅話，就先。有啲卡卡地嘅。記得訂閱啊！而家1秒，未到1分鐘，搞成咁樣。員工真係冇員工就係唔得，睇下寫得咁多。係員工嚟㗎，要分幾批？10批。越嚟越多嚟啦，員工我考慮升到幾級？都冇聲音。我而家想攞多啲員工，如果我得啦，大概應該先 OK 得。睇中我，先買呢個，忙死我哋。最多㗎啦。4個臭！
而家冇啦，清理都清理唔到啦，因為冇毛巾。不過我都講咗啦，冇員工唔得。就跑，之後下一個啤啤熊啊！我啤啤熊先，啤啤熊靚仔。我近住呢啲人咁大咯，唔係小朋友喎，小朋友先啱嘅。咁快咁搞錯，等佢廢。VIP 靚仔入嚟啦！一陣間會講過先啊 ，VIP 嘅話。OK，得啦 ，VIP 靚仔又兩手線。哇！好多喎嗰啲，我啲嘢係咪收好嘅落嚟大家聽啊？因為買嘢員工太慢啦，完全係收集得唔夠啊！唔夠太快啦，我考慮做咩嘢咧？因為個員工太慢啦，太弱啦，唔快啊！應該1分鐘內排隊，講得冇錯。我出門。得啦，之後OK，嚟咗幾個啦，真係講得冇錯，員工係收拾得唔夠快。真係講得冇錯，1秒送出，快速啊應該講，可能星期2。呢個游泳池應該拆咗佢啦，本身因為冇人嚟整嘅，玩咗咁耐啦，都冇人整。冇啊！玩得冇錯，員工唔夠啦。唔理啦，都唔夠。升呢個，因為冇床而家客人，升得客人太慢。咁啫，就一直行直行到應該好遠，睇到2700，睇邊個？又嚟咗一個，咁遠搞錯，
有幾多？真係唔公平喎！冇員工嘅話，真係唔公平。一陣間記得訂閱和讚啊！一陣間見，拜拜。